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 OVC Channel 嘅第一集泰國嘅震後餘感。大家都知道啦，今年嘅大概3月底嘅時候咧，泰國咧發生咗一次真係史無前例嘅一個大地震啦。咁好多朋友咧都想知道咧，其實咧發生咗個地震之後咧，對於而家譬如講緊喺泰國曼谷嘅一啲樓宇嘅狀況係點樣樣啦？咁好多朋友都彷徨，究竟都想知道咧。如果真係咁唔好彩遇到啲損毀嘅時候咧，應該點樣去做維修啦？同埋有啲咩時候咧要特別嘢要注意嘅？咁我今日咧好高興啦，透過呢個頻道咧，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我哋一齊去了解下而家究竟而家曼谷嘅樓市嘅情況先，同埋而家去震後之後嘅所有嗰啲單位啊、嗰啲損毀狀況啊，咁喺呢個時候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嘅。當然啦，大家都想知道啊，而家咧喺唔同嘅平台啦，或者係可能朋友啊，咁都會 share 翻究竟而家咧地震咗之後咧，嗰啲樓宇嗰啲損毀情況㗎。咁咧我就搜集咗少少啲圖片啦，咁同大家咧去分析一下究竟而家地震後啲樓宇嘅情況係點樣樣㗎。咁咧其實咧而家喺譬如話喺泰國曼谷嘅市政府啦，咁佢嗰個叫做曼谷大都會市政廳咧。咁啊出咗報告嘅，咁佢哋喺地震之後咧，佢哋都行動都非常之迅速啊，咁樣樣，去到唔同嘅樓宇啦，咁而家檢查佢有啲究竟啲咩情況咧，咁樣樣，咁佢而家咧就列入咗有幾座 building 啦，我哋講緊係住宅嘅 building 啦，其實咧而家係話講明咧就係唔適合居住嘅，咁係而家係封鎖緊嘅，咁譬如你見到同我哋而家介紹緊嘅，譬如話有 Life 立炮嘅 Valley 啦，咁佢喺匝道窄嘅。咁你見到佢嘅損毀情況啦，咁樣佢話，譬如話佢個電梯啊個結構已經變咗形嘅，即係講俾佢 lift 已經用唔到噶啦咁樣樣。呢座 building 咧已經係官方你已經係封鎖咗成座 building 咧，唔俾咧任何人出入噶啦。其實咧我哋都睇過咧，好多時啲朋友咧或者啲同事啦咁樣樣 share 翻啲照片翻俾我哋，都見到其實呢座大廈嘅個損毀情況咧都係比較嚴重少少嘅。譬如有其他嘅 building，譬如見到有 Skyrise Avenue、Sukhumvit 64啦，哇，佢呢個咧直頭係成個地基咧已經沉降咗，啲即係下面嗰啲支柱啊咁樣樣已經係裂開啊，咁樣亦都係滲水啊咁樣樣。另外一個 building，譬如話係 River Point RV 嘅咁樣樣，咁你見到啦，可能佢哋嗰個屋頂個水塔已經係有損毀嘅情況啦。第四間嘅，譬如話 State Audit Office 喺 NS Tower 嘅，係都係匝道閘啦。譬如係The Pinnacle 啦、Vajradhari 啦，同埋 Golden Bay Sukhumvit 22嘅。呢種幾座 building 咧，跟住經過政府咧咁樣樣去初步嘅嗰個檢查之後咧，都覺得佢咧係唔適合俾人居住嘅。亦都係將呢幾座 building 咧已經係封鎖咗噶啦。好啦，睇下其他咁樣樣，譬如有幾座 building 咧，佢都係政府亦都市政廳嗰邊咧，都會話咧，經過個初步檢查咧，佢哋咧都會覺得咧呢幾座大廈咧係有潛在嘅危險嘅，就唔知道大家對呢幾座大廈啦，有冇即係自己唔好彩啦，真係買咗嘅，或者有啲親戚朋友都係原來都係買咗呢幾座 building 嘅時候咧，需要特別留意啦。你可以見到啦，其實佢哋嗰個損毀情況咧都幾嚴重下嘅。譬如你見到啦，好多時就係話嗰啲裂縫非常之大啦，而且係闊嘅，而且譬如話有啲外牆啊已經係傾斜咗啊咁樣樣。我諗同大家可能會講一講，譬如話其中啦Park Origin 銅鑼啦呢座 building 啦，大家可能喺好多嘅唔同嘅頻道都見到啦。其實佢係3座 building 啦。喺空中嗰度咧，佢係有一個係天橋咧，係連接住3座 building 嘅。大家留意到好多時好多嗰啲短片都話係佢嘅空中嗰個3條橋咧就斷開咗咁樣樣。其實嗰個情況都幾驚人嘅。所以咧，可能對呢、大家嗰個樓宇嘅結構啊，或者大家都會擔心佢嗰條橋斷咗之後咧，會唔會有其他嘅碎片都會跌落嚟啊？咁樣對大家嚟講都可能有少少擔憂嘅。
所以呢幾座 building 咧，其實而家大廈嗰度咧，仍然係我相信咧發展商嗰邊咧，亦都會係進行去維修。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想譬如話對於即係呢幾座 building 有進一步嘅了解嘅話咧，咁日後咧可以咧再聯絡翻我哋。咁你哋有咩新嘅消息嘅時候咧，就同大家去透露翻嘅。因為呢幾座 building，我相信咧好多香港嘅朋友都可能已經買咗啦，咁佢有啲單位喺裏邊嘅咁樣樣。咁啊，其實咧好多時大廈管理處啦，咁甚至乎發展商咧都出咗一啲即係啲提示咁樣俾大家。究竟如果咧個單位咧出現咗啲唔同嘅裂痕啦咁樣樣，大家需要點樣去留意究竟佢嗰個嚴重性咧咁樣樣。咁啊可以留意下，譬如第一種咁樣嘅話咧，其實個裂痕咧好幼嘅啫，咁樣樣好似條頭髮咁樣樣咁樣，咁咧佢危險性咧唔算係太高嘅。咁啊，好啦，咁啊，譬如話你見到一條裂痕係由天花板咁樣樣，殺到落去地下嘅咁樣樣，嗰條打洞嘅直痕嘅話咧，咁個危險程度咧就係叫低至中。咁啊，反而咧有兩隻裂痕咧，大家要留意住啦。咁佢係打橫咁樣樣去裂開嘅，咁樣樣，而且咧佢嗰個裂縫咧係比較係深同埋闊嘅話啦。咁而且都可以見到啦，第四幅圖咁樣，佢講緊如果嗰啲裂痕咧係打斜，OK，咁樣樣係拖開咁樣樣嘅話咧，咁呢個危險性咧都係偏高嘅。咁如果大家發現你嘅單位咧出現咗，譬如我講第三或者第四呢個情況咧，記得大家要留意住，真係之後嗰個維修嘅時候應該係點去維修啦，咁樣樣，而且咧亦都會相信咧，譬如話你個單位裡面咧嗰個安全情況啊，或者個損毀咧，應該都係比較嚴重少少。咁呢個咧就係當地好多時啲發展商啦或者管理處啦，俾翻一啲提示大家去自己做個初步檢測嘅時候咧，一啲情況俾大家係了解到嘅。咁啊，睇翻啲單位嘅相啦。咁其實即係譬如話，我哋自己嘅團隊，因為我哋喺泰國有自己嘅團隊啦。咁譬如話，收到好多損毀報告嘅時候咧，我哋都幫好多嘅業主咧去到唔同嘅單位咧了解個情況㗎。咁啊，途中見到啦，咁呢個就係佢嗰個地磚啊，因為佢可能真係嗰個地下嗰個位咧已經係搖晃嘅時候咧，咁令到呢啲地磚都撲起咗咁樣樣。咁呢啲好明顯啊，就真係要成塊地磚咧要拆翻出嚟咧，要去再去鋪過噶啦。咁啊，好多時咧，好多時我哋屋企嘅廁所啦，都係用磚啊。咁你可以見到咧，磚因為佢嗰個地下咧，嗰個成個大廈個搖動嘅時候咧，令到好多嘅磚，無論係廁所嘅外牆啦，或者係門邊啦，或者係頭先我俾大家睇到嘅，譬如話喺地下啦，啲地磚咧好多時咧都會剝落啊，或者係跌咗落嚟啊，或者撲起咗啊。咁有時大家如果係廁所係用緊磚，我相信大家嘅廁所都係用磚嘅時候咧，咁亦都可以見到啦。咁啲磚都會係剝落啊、跌咗嚟嘅情況咧，都係比較常見嘅，大家都。咁啊，呢啲咧就係俾大家睇下啦。咁啊，譬如個牆身咧，屋裏邊嘅牆身，頭先所講啦，嗰個損毀情況啦。咁譬如你左手邊呢幅圖啦，就見頭先所講啦。哇！呢條裂痕咧係真係打斜咁樣樣咧，由上而下咁樣劈開落嚟嘅話啦，OK，呢啲嘅損毀咧就要大家要小心啲啦。OK，咁啊唔係話一般嘅一啲嘅損毀啦。咁你見到咧個裂痕咧都係幾粗下嘅咁樣樣。咁呢啲咧好多時我哋都要咧同管理處講，或者係大廈嘅維修人員嚟講咧，了解下咧嗰個損毀嘅情況啦。咁啊，其實我哋了解過咧，其實最慘咧就係咧，如果大家嘅單位咧係連咗牆紙嘅，咁啊你可以見到啦，好似途中咁樣去嗰個大廈單位，即係佢係連咗牆紙嘅時候咧，佢相信咧佢個牆紙裡面嘅牆身咧其實已經係裂開咗，所以咧你進行維修嘅時候咧就要連同呢個牆紙咧係一同咧係要拆卸，OK，咁我維修咗牆身裡面啲裂痕先，跟住咧先至再補翻啲牆紙嘅。咁如果大家啲單位係已經係黏咗牆紙嘅時候咧，見到裂痕咧，好多時都會用呢個方法咧去進行維修噶啦。咁你可以見到啦，咁啊啲單位譬如有牆紙嘅，咁即係可能即係見到啲牆紙已經爛咗啦。咁亦都可以睇得到話嗰個譬如話個裂痕啊係打洞啦，抑或係打斜咁樣樣劈開嘅，大家都可以好清晰咁樣去睇到㗎。咁啊，正如我所講啦，如果大家遇到呢個情況嘅時候咧，咁大家可能預計到啦，你需要嗰個維修嘅時間啦，會長少少，因為佢真係要搣咗個牆紙。
OK，抿翻埲牆，封翻埲牆嗰啲裂痕啦，再幫你貼翻張牆紙上去咁樣樣。咁所以咧，可能嗰個時間啊，或者金錢上邊咧，都會比較耐少少嘅。咁啊，睇完屋裏面咧，我哋好多時都會睇下，即係話啲公共嘅地方，譬如話走廊位啦咁樣樣。其實好多大廈咧，嗰個走廊位咧，其實嗰個損毀都幾嚴重下㗎。咁你譬如見到啦，呢一幅左邊呢幅圖咁，佢就個裂痕直頭係一個好似一個框住咁樣樣，係框起咗，即係個裂痕，而且嗰個深度咧都非常之深嘅。佢亦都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好多時嗰啲裂痕咧係沿住個牆角邊咁樣樣去裂開啊咁樣樣，咁呢啲咧大家都要去留意住啦。甚至乎有啲單位咧，咁其實咧嗰啲維修人員發現咧，嗰個牆啊，OK，即使係冇裂痕咧，原來咧佢哋有個尺咧係量度個牆嗰個斜度，其實咧個牆咧可能已經啲主力牆已經可能係傾斜咗，大家唔為意嘅。所以咧好多時都會建議大家咧，即係揾翻啲合資格嘅維修人員啊上嚟同大家個單位咧進行即係詳細去檢測，OK。有好多咧，即係冇乜表面嘅傷痕，哦，原來佢可能嗰個主力牆已經係歪咗嘅咁樣樣，大家都要小心啲啦。咁啊，見到啦，咁啊，有啲單位嘅，譬如話呢幾座大廈，咁其實佢係興建中嘅，咁未入伙，咁你見到啦，咁真係佢成個走廊都差唔多係啲天花板都冧翻晒落嚟啊！咁我相信咧，即係如果即係未入伙嘅，咁大家都可以預計到咧，呢個單位可能要遲啲先至可以交吉俾大家啦。咁啊，譬如有啲大廈啦咁樣樣，咁啊去啲公共嘅設施，譬如話啲泳池啊咁樣樣，咁我哋呢啲都係我哋啲客戶啦，提供翻相片俾我哋話，見到大廈，譬如啲洗手間啊、啲瓷磚啊冧晒落嚟啊，OK，走廊位嗰啲磚都冧晒落嚟啊，嗰、個走火通道你見到啦，咁話嗰個裂痕都非常之恐怖，而且真係一塊塊已經開始剝落嚟㗎啦。咁係咯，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如果真係咧，見到大廈啲地方咧係利用鋪咗瓷磚嘅話咧，好多時咧都見到啲瓷磚都冧咗落嚟啊。咁樣樣咧要去做維修，所以咧大家喺住喺啲地方嘅時候咧，亦都要自己小心啲。咁可能咧嗰啲瓷磚真係唔係咁穩妥嘅時候咧，可能會喺高處嘅時候咧會有一個剝落嘅危險嘅。咁好啦，咁啊見到咁多，譬如同大家講過啦，咁哇，都幾恐怖喎，咁多嘢要維修喎，咁究竟呢個情況我哋會點樣去處理好咧？咁樣樣，咁好多啲朋友都即係紛紛咁打電話同我哋聯絡，究竟地震之後遇到嗰啲咁嘅損毀，我哋應該常見問題，我哋點樣維修咧？咁我會同大家咧去逐一去講解嘅。咁啊，當然啦，第一步維修咁啊非常之重要啦，因為咧維修呢樣嘢咧係有時間限制嘅。咁同大家咧講下維修，其實咧我哋係有兩個方法嘅。OK，第一咁同大家講下先，最緊要咧就係要咧同呢個管理處咧攞翻嗰個咧要申報嘅文件，因為唔同嘅發展商、唔同嘅大廈咧，去要申報嘅文件咧都有唔同嘅。咁啊，我哋講緊，譬如話，最緊要咧，都好多時咧，都係問翻咧業主提供翻佢嗰個業主身份啦，咁要提供翻係咪佢哋嗰個 Blue Book 啦，佢哋嘅護照啦，同埋佢哋嗰個樓契啦。OK，咁呢啲咧嘅文件嘅副本咧係需要提供啦。咁亦都啦要提供啦，發覺而家你哋見到嘅肉眼見到嗰啲損毀嘅照片咧，係需要係提交俾一啲管理處嘅。咁好啦，提交咗俾管理處之後，通常下一步係點樣樣咧？咁樣樣，管理處咧會安排技術人員咧，咁會同大家約個時間嘅。譬如你有租客嘅，咁你同租客約啦。如果冇租客嘅，咁啊可以任何一日咧，咁啊安排咧管理人員咧，同埋嗰個維修人員咧，去到呢個單位咧進行呢個評估啦。咁啊，究竟佢哋會檢測下而家呢個單位嘅損毀嘅情況啊？有啲乜嘢需要維修啊？咁樣樣咧？咁佢哋做完所有呢個檢查之後咧，佢哋咧會俾翻個報價，最緊要係俾埋個報價同埋個嗰個維修嘅報告嗰個業主㗎，OK？因為佢哋作為呢個報價或者呢個評估咧，先至係最合適，而且係正規。咁咧，大家攞住呢份嘅報告或者報價之後咧，就可以向呢個保險公司咧提交有關嘅損毀情況，而且可以利用呢份報價咧去 claim 保險啦。OK，咁我點解會講大家咧？其實咧，呢個申請呢個維修咧係有兩個步驟嘅。一，而家同大家介紹緊嘅就係咧，大家會先報保險。
咁咧，保險公司咧審批嘅時間咧大概4至6個月。咁啊批咗之後咧，咁咧你攞咗嗰個佢批咗落嚟嗰個保險金啦，咁你就可以揾維修公司啊去幫你進行維修嘅。OK，咁所以咧其實呢個方法咧就係大家係先 plan 保險後維修，OK 嘅一個程序嚟嘅。咁啊。大家啦，當然要注意啦。咁咧，其實咧，佢呢一個所謂嘅，譬如話嗰個申報啦，OK 係有呢個截止日期嘅。咁大家留意住啦，即係大廈裏邊唔可以無了期咁俾大家去等啊咁樣樣。以我所知咧，大部分嘅大廈咧，我哋了解到咧，通常都係喺6月尾或者係7月呢段時間咧，係截止去申報嘅。所以如果大家係未申報嘅話咧，真係要盡快啦，咁樣樣，因為佢過咗呢個截止日期嘅時候咧，咁佢就唔會再接受呢個申請嘅啦，咁樣樣。好啦，如果咧另一個方法咧，其實係點樣樣咧？咁其實咧，其實第一二步咧，做係呢個申報或評估都係一模一樣嘅。咁最緊要咧，就係咧，大家咧攞咗嗰個嗰個報價同埋報告之後咧，有好多時好多業主就話：我唔等啦，因為可能我個單位趕住去賣，或者係有租客住緊嘅咁樣樣。咁咧，我自己咧自費，OK，去進行咗維修先，OK。咁其實係冇問題嘅。咁大家咧，當然啦，你因為佢去嗰個之前嗰個評估嘅時候咧，你已經知道咗嗰個評估嗰個報告啦，同埋個報價，咁大家心裏有數啦。譬如保險公司話，哦，如果你個損毀咧可以俾你可以報到係10萬泰銖嘅，咁你咪自己因應住呢個預算，咁樣樣去揾啲維修人員幫大家去進行維修啦。當然啦，如果你對嗰個報價或者嗰個維修有爭議嘅時候，你可以同保險公司去傾嘅，OK。咁啊，不過咧，傾完 finalize 咗，又知道有嗰個答案嘅時候咧，大家咧係呢個情況下，如果真係想話盡快去維修，可能即係自己想自己住啊，或者係出租或者係轉售嘅時候咧，可以自行咧去維修咗先。OK，好啦，維修完之後咧，當然啦，你要 keep 翻住嗰張單啦，或者係嗰個同嗰個維修公司嗰啲合同啊咁樣樣，之後再去報保險。OK，咁啊報完保險之後咧，咁啊當然啦，保險公司去審批啊嗰樣嘢。去審批之後會即係俾翻啲錢大家嘅時候咧，個時間咧都係預4至6個月啦。咁所以咧，第一同埋第二個方法咧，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先維修，抑或係後維修啦。咁你視乎每一個業主，OK，或者每一個用家，你自己嗰個意向，你係想急住用啦，抑或唔緊要啦，我都係想等保險出咗錢，OK，我先至維修咧，咁係悉隨轉變嘅。咁呢一個咧都係即係因應翻咧每一座大廈，OK，同埋發展商咧或者管理處咧俾大家一啲提示。咁咧呢兩個方法咧都係我哋見到而家喺市面上咧係比較普遍嘅一啲嘅安排嘅做法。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咁當然啦，有可能有個別嘅一啲發展商啊，或者係維修公司，佢哋有唔同嘅安排咁樣樣咧。咁大家都要記得啦，要同管理處去密切了解究竟嘅程序係點樣辦啦。咁啊，當然啦，都係有截止日期，大家都要留意住，唔好過咗期啦。如果過咗期咧，咁就大家所做嘅嘢咧都唔會被接納嘅啦，咁樣樣。好啦。咁啊，我哋講下啦。好多時當然啦，除咗我哋點樣去安排呢個維修啦，咁樣樣。咁譬如話，好多朋友都會遇到好多問題啦。哇，譬如講緊，如果單位損壞咧，哇，真係好嚴重啦，唔可以住啦，咁樣樣。而且咧，個租客咧住緊嘅，咁樣樣。咁個租客咧，可唔可以要求話唔交租咧？咁樣樣。咁咧，我哋好多時咧會因應翻咧一般嘅市場嘅租約啦。如果真係大家留意到啦，喺呢個租約上面咧講明啦，如果呢個單位咧係唔可以正常或者係安全嚟咁居住嘅話咧，租客咧係有權唔交租嘅。譬如話你地震咗之後，個單位真係咧損壞到根本係用唔到嘅。譬如話頭先見到啦，有啲廁所嗰啲磚已經冧晒落嚟啊，可能嗰個水龍頭已經用唔到啊咁樣樣，根本係冇辦法用嘅時候咧，咁喺呢個屋企進行維修嘅時間咧。咁咧租客咧係有權係唔交租嘅，咁大家可以留意住啦。好啦，當然啦，直至到嗰個單位啦，咁樣樣係會即係佢修復翻啦，咁可以正常居住嘅時候咧，咁當然啦，嗰個租客咧就要交翻租俾翻嗰個業主，咁啊，所以呢方面咧，大家要留意住啦。OK，有好多時咧，啲租客都會同啲業主去商量，究竟而家損毀嘅情況咁嚴重，我哋應該點樣去安排咧？
咁但唔通大家咧最主要咧睇翻嗰個租約，OK 有冇講明係點樣去安排？遇到呢個情況係點樣去賠償啊，或者係唔使去交租㗎？OK。咁啊，當然啦。如果有啲租客都會，因為我哋都遇到幾個業主都同我哋傾啊咁樣樣，有啲租客咧，哇，真係佢哋都未試過經歷過，原來咧泰國都有地震嘅喎，咁樣樣，哇，佢震一震之後咧，佢好驚啊，OK，咁就同業主講，哎呀，我而家好驚啦，我唔再租啦咁樣樣，可能佢哋住緊啲高樓大廈咁樣樣，住緊啲高層嘅，哇，真係咧嗰次第一地震咧，話要我衝落去30幾樓啊，我自己好驚啊，乜乜物物嘅時候咧。可唔可以話同業主講話，我而家唔租啦咁樣樣，咁亦都咧要求嗰個業主咧退回翻嗰個按金俾佢咧咁樣樣，咁都係啦。我哋一般嘅租約咧，咁除非個單位咧係證實係有危險，即係頭先所講啦。咁市政局講緊嗰幾個嘅幾個大廈，咁其實講明係已經係封鎖咗嘅，唔可以住嘅，或者喺永久嗰個損毀嘅情況下嘅，咁咧當然啦，如果唔係呢兩個情況下咧。租客咧係唔可以單方面咧係終止個租約嘅，因為即係坦白講句咧，你擔心你驚你嘅事啦，咁但係咧亦都唔可以因為呢個原因而係同業主係單方面去即係解除呢個租約，而且要求個業主去退回個按金嘅。咁啊當然啦，如果租客覺得唔緊要啦，我真係好驚啦咁樣樣，我就當我解約啦，咁我都唔攞翻個按金啊嘅情況之下咧，咁啊當然係冇問題嘅，OK。咁我哋都即係最近亦都遇到好多好多啲咁嘅情況。咁啊，當然啦，要同翻業主交代翻，睇翻嗰個租約。如果我哋都係正常嘅情況下咧，咁我哋係冇必要咧係退翻個按金俾個租客。咁啊，當然啦，咁有啲業主都話，覺得都願意和解啊嗰樣嘅情況。咁呢個當然係業主自己嗰個意向點樣去安排退回按金。咁但係按照嗰個租約嗰個條款裏面講咧，就唔會話因為地震啊，佢驚啊。或者係會再擔心以後繼續有地震啊，或者嗰個樓層過高，呢啲純粹係個租客自己單方面嘅意願嘅情況下咧，要求個退回佣金咧，咁係唔成立嘅。OK。咁啊，當然啦，好多時啦，頭先都講過啦。咁如果咧嗰個業主咁樣揾啲維修公司去進行維修，咁有冇保養嘅咧？記得啦，保養咧係有嘅。咁通常咧會有1至3個月。咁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建議翻嗰個業主，咁你揾一間即係工程公司啊、維修公司咧，同佢哋簽約。咁當然我哋有個報價俾大家聽，去幫大家做啲乜嘢維修。記住，留意住啦，呢一嗰個服務合同裏邊咧有冇保修期？OK，通常咧都有1至3個月，咁視乎你嗰個同佢幫你做個工程嗰個複雜性而定嘅咁樣樣。記住要同大家一定要同嗰個承建商、個工程公司咧去協商，但係咧記得啦，一定要問佢攞保險啦、攞保養啦，OK，同埋提供翻有關嘅證據，幫大家去申請翻補償翻嗰個保險啦，OK。咁啊，第五樣嘢啦，咁當然啦，好多朋友都會問啊，喂，Stanley 啊，而家咧真係俾佢震一震啊，之後咧，咁而家曼谷個樓市嘅狀況係點樣樣啦，咁樣樣，咁啊事實咧喺自從佢3月尾發生咗地震之後咧，咁啊無論係買賣啦，同埋租務上邊咧，咁啊真係咧真係慢咗好多嘅。咁啊因為原因好簡單啦，因為可能好多單位咧而家需要維修啦，咁樣樣。咁業主都會利用呢啲時間，可能做咗維修先，或者係想轉賣都好，佢哋都做咗維修先。咁因為你而家有維修嘅情況咧，好多時啲租客啦同埋買家都會卻步啊，因為都唔知道你整成點咁樣樣。咁所以咧，對於所有嘅交易啦，無論係買賣同埋呢個租賃嚟講咧，真係會慢咗啲嘅。咁但係咧，大家需要即係一啲時間啦。咁如果啲單位陸陸續續，譬如話已經係維修好嘅時候咧，市場上咧仍然咧係會復翻正常嗰個交易嘅情況嘅。咁所以大家要可能真係喺呢個情況之下咧，要等一等啊咁樣樣。咁啊，當然我哋都會建議如果有業主個發現個單位真係有損毀嘅話咧，都係盡快去維修會好少少嘅。OK。
咁啊，當然啦，咁啊，最近咧，亦都係啱啱，我覺得應該2個星期前啊，咁樣樣，咁都提一提大家啦，OK，咁啊好多時亦都會建議大家咧多啲留意住我哋呢個頻道，咁樣我哋有啲咩嘅最新嘅消息咧，都會同大家去分享翻嘅。咁啊，相信大家譬如喺泰國可能已經有銀行戶口咁樣樣嚟收租啊，或者係有啲錢存喺裏面。咁啊，同香港一樣啦，好多銀行都會有佢哋嘅嗰個網上或者係手機銀行嘅。咁咧而家咧好多嘅大部分嘅泰國銀行咧都進行咗呢個實名認證啦，即係要大家嗰個手提電話咧要實名認證咗先，OK，跟住再去呢個銀行做登記。你完成咗呢個手續咧，你先至可以咧繼續使用呢個網上銀行同埋手機銀行嘅。OK，咁啊，因為譬如我自己為例啦，咁我大概2、3個星期前咧都收到好多譬如嗰啲手機銀行呢啲通知咁樣樣，要求我哋咧去進行呢個實名認證，OK，同埋咧要同呢個銀行咧去做登記嘅。如果大家好多時候咧之前咧純粹係去 Bangkok 買張嗰啲嘅數據卡，咁可能係有效期1個禮拜2個月咁樣樣，你冇做到實名認證，亦都冇去銀行做登記嘅話咧，好多時咧大家可能會發現到咧你嘅個手機銀行啦，咁已經係運作唔到啊。咁建議大家啦，咁如果真係有時間去開 Bangkok 嘅時候咧，去翻一間即係任何一間嘅電信公司啦，真係用一張真係叫實名登記嘅電話號碼，記住喎，係真正嘅實名登記嘅電話號碼。咁唔係話你普通買嗰啲數據卡，只係俾你用1個星期啊1個月嗰啲，真係有個電話號碼嘅實名認證咗之後咧，攞翻呢個實名認證嘅嗰個佢有個一個證明嘅。去翻你嘅相屬銀行做翻個登記，叫佢哋開通翻，咁咧你就可以繼續去使用你哋嘅網上同埋手機銀行噶啦。咁大家要留意住啦，咁呢樣嘢咧真係大家要親身去做，就唔可以假手於人啊！我哋好多時客戶話 Stan，你可唔可以幫我做？唔好意思，因為你去到嗰啲電信公司嘅時候咧，嗰個職員咧都會問你攞 passport，OK 咁樣樣，佢哋真係要幫你去做個實名認證嘅咁樣樣。咁啊做一次啦，咁樣樣之後咧，咁大家就可以一勞永逸咁樣可以繼續通過網上銀行、手機銀行咧，可以 check 到大家銀行嘅一個戶口情況啊，譬如有冇收到租啊，需唔需要交一啲費用啊，咁都利用呢個平台去操作咧，就會方便好多啦。咁啊，介紹咗咁多關於而家嘅泰國嘅情況啦，咁都借咗啲機會介紹下我哋公司，因為好多時候咧，香港嘅業主啦，都會通過我哋公司啦，幫大家咧去管理啊，出租啊，甚至係轉手咧佢哋喺泰國嘅物業嘅。咁我哋公司咧，其實我哋喺泰國啦，已經係有我哋嘅分公司啦。咁我哋公司喺香港作為總部，咁我哋喺過去我哋都成立咗差唔多有5年啦。咁啊喺業界嚟講，亦都攞咗好多嘅知名嘅大獎啦。咁對於大家嚟講咧，亦都係一個信心嘅保證嚟㗎。咁啊，我哋嘅總公司，OK，我哋喺香港嘅，我哋喺中環嘅啫。咁啊，歡迎大家有時間咧可以上嚟揾我哋啦。咁啊，即係了解下而家即係泰國樓嘅情況，無論係轉售啊、出租啊、管理都可以嘅。咁我哋亦都有自己嘅團隊，OK，喺 Bangkok 嘅。咁我哋 office 喺龐龐。咁如果大家要下一次去 Bangkok 嘅時候咧，可以歡迎大家去到我哋公司咁，同我哋同事傾下偈。咁我哋喺龐龐好方便，正正係喺 Msphere 嘅商場對面馬路嘅啫。OK，正正 Msphere 商場對面馬路，咁好方便。咁啊，歡迎大家啦嚟到，譬如我哋香港公司又好，或者我哋去大公司又好，我哋會嘅團隊咧係會為大家服務嘅。咁啊，同好多大家以前經歷過嘅，咁好多時只係揾到啲當地嘅一啲可能係一啲艇仔啦，或者係之前買完樓之後，好多時發展商或者啲中介啊，都係介紹當地嘅一啲基準俾你咁樣樣。好多時咧，好多嘅朋友啊，或者業主都同我哋講，哇，同對方啦，即係泰國嘅人啦，可能就溝通唔到啊，失聯啊，或者係真係好多嘢都唔係好妥當嘅時候咧，咁你利用我哋公司咧，可以放心多啦。因為我哋咧有自己真係自己嘅團隊，咁無論嘅單位出現咗啲咩問題啊，好似頭先同大家講過啦，即係需要做維修啊，需要出租啊、管理啊、轉售咁都係啊，大家只需要聯絡我哋香港嘅同事，包括我，咁我哋咧會安排咧泰國嘅同事咧去幫大家去跟進嘅啦。咁啊，我哋咧喺過去呢段日子啦，咁講真，我哋都成立咗差唔多成年幾2年啦。咁喺泰國嘅，咁你見到啦，咁我哋有好多嘅啲 track record 啦，無論係幫好多嘅
泰國嘅買家，OK，揾到佢哋自己心儀嘅單位，甚至出租咁樣樣。因為我哋同其他正如所講啦嘅 agent 唔同，我哋係有自己嘅直屬團隊，咁啊幫到好多嘅香港嘅朋友啦，都真係揾到當地嘅買家，泰國人嘅買家去買樓或者係租樓嘅。咁啊好多時啦，咁啲朋友都會問，究竟咦你哋有咩方法啊咁樣樣可以咁成功地幫我哋出售到啊，或者出租到啊咁樣樣？因為第一，我哋有我哋自己嘅專業嘅網站啦。咁我哋 OVC Property 嘅網站咧，其實係有英文啦、中文啦，同埋有泰文嘅。咁啊方便咧全世界啊，或者係當地嘅一啲買家啊、租客咧，咁只要去到我哋網站咧，都可以見到咧唔同嘅單位啦嘅出租啦，或者係放售嘅情況㗎。咁啊，除咗我哋自己有自己嘅專屬嘅網站啦，我哋喺唔同嘅社交網站平台啦，譬如喺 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國內嘅小紅書啦、微信啦，咁我哋都會咧定時咧將一啲新嘅 posting 咧係會放上去介紹俾大家嘅。咁啊，譬如話 Twitter 啊，我哋而家嘅 YouTube 頻道啦，咁大家可以嚇，如果真係忘記咗，或想重溫翻呢集嘅內容咧時候咧，之後咧我哋會將呢個錄影咧，我哋會放翻喺 YouTube 嗰個頻道嘅 OVC Property 咧，俾大家去分享翻嘅，咁大家可以回顧翻啦。咁啊，亦都啦，我哋咧都唔係淨係靠我哋自己平台嘅，譬如我哋喺泰國當地啦，我哋會利用一啲好普遍，亦都好熱門嘅社交平台，譬如話Living Insider 啦、DD Property 等等啦，咁幫大家咧將你嘅單位喺呢啲平台上邊咧去出租或者係放售。咁佢呢兩個平台咧係比較真係出名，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啦，咁即係好似我哋香港嘅28House啊、730咁樣樣，咁啊啲平台咁樣大家咧放啲單位上去出租或者放售，咁亦都會咧幫到大家，即係唔需要，唉好煩啊，我要自己去揾呢啲平台去 subscribe 啊，去 post 啊嗰樣嘢，只要你哋嘅單位咧交俾我哋咧，我哋會自然咧幫大家咧喺呢啲平台上邊咧去做廣告，去揾買家同埋租客㗎啦。咁啊，當然啦，咁啊，我哋嘅唔同嘅平台，咁亦都歡迎大家咧，去到唔同嘅平台咧，去多啲了解我哋公司啦。咁頭先所講啦，包括我哋嘅 website ovcproperty.com。咁啊，用 Line，因為點解咧？因為大家知道啦，喺泰國嘅話咧，比較少人用 WhatsApp 嘅，好多時啲朋友咧都會用 Line。咁我哋嘅 Line 嘅號碼，咁可以聯絡到我哋嘅泰國嘅同事啦。咁我哋 Facebook 嘅網站咧有兩款嘅。咁一個係 OVC Property，咁啊主要咧係 for 香港嘅朋友去了解我哋情況啦。咁如果你係想睇多啲關於我哋喺泰國上邊嘅一啲樓盤嘅資料咧，可以去到我哋 OVC Property Thai 呢個Facebook 嘅網站嗰個頁面咧，都可以咧睇到我哋咧差唔多我哋每個星期咧有好多新嘅 listing 啦。咁係無論係幫緊香港業主，甚至乎係泰國嘅業主咧。我哋咧都幫佢哋咧係放盤咁樣樣去進行呢個買賣啊，甚至乎租務嘅。咁啊 WhatsApp，咁啊好多朋友如果想聯絡我哋嘅，可以用 WhatsApp 呢個號碼啦嚇。咁啊61549817，咁啊歡迎大家啦，有咩問題啊，或者係需要幫手嘅時候咧，都歡迎聯絡我哋。咁我哋會喺香港咧係為大家服務嘅。咁啊 YouTube 頻道，咁大家咧日後咧可以繼續去subscribe，OK，係 follow 我哋 OVC Property 呢個頻道。咁我哋日後咧，我哋會更加多唔同嘅 topic 咧，係會同大家介紹嘅。咁啊，先做個預告啦，咁樣樣，我哋下一集咧，我哋會講下咧，係泰國真係，如果大家真係想做二手買賣，我因為咧相信好多朋友咧都會講緊話，喂，喺泰國咧啲樓咧賣唔出㗎喎，咁樣 Stanley，我放咗幾年都賣唔出。咁其實咧呢個咧可能大家有少少誤會啦。咁其實我哋喺泰國扎根咗呢年齡嚟講咧，我哋發現到咧，其實真係咧是喺當地嚟講咧，個二手買賣市場係非常之活躍嘅。只不過可能大家之前咧對當地嗰個操作啦，同埋佢哋市場嗰個架構啊，點樣可以成功地將你個物業成功地賣出去咧個流程啦？OK，從邊個
方面去入手，大家可能唔係清楚。咁喺下一集，OK，我哋呢個 OVC Channel 嘅頻道嘅第二集咧，我會同大家咧詳細去講下咧，究竟如果大家真係喺 Bangkok 或者喺泰國想出售你嘅物業嘅時候，係點樣可以成功，而且可以好快地去出售到物業咧？咁喺下一集咧會同大家去詳細介紹嘅。咁啊，歡迎大家可以繼續留意住我哋Facebook 啦，OK，咁啊我哋會有下一集嘅日期嘅時候咧，會同大家去宣佈噶啦。咁啊，對於呢一集有任何疑問或者係有啲咩問題需要幫手嘅，歡迎大家利用呢個 WhatsApp 聯絡我哋，好冇？咁啊，今次嘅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咁下一次同大家再去講一講 Bangkok 嘅樓市啦，多謝晒。